就突然間會哇！啲人話打個乞嗤就嚟啦。係啦，咁然後就成個身體都覺得酸痛，酸痛之後咳得好犀利，個人馬上攰得好快。喺10至12小時內即刻話唔得，我哋翻屋企啊！好，繼續翻嚟由安樂居呈現嘅不老80啦嚇。咁咧流感啦，咁其實咧好多人咧都將流感同傷風咧即係調亂咗啊、混淆咗啊等等啊。亦都有咧人講話，究竟流感甲型流感、乙型流感又有咩分別咧？好，呢個時間咧繼續咧就係請安樂居嘅助理醫療總監白幹明醫生同我哋講下啦。咁而家咧喺流感方面咧知識更加廣泛啦，以前係淨係知係流感啊，而家就唔係啦，有甲型同埋乙型，究竟有咩分別咧？講翻頭先你講嘅傷風同埋流感先分別先啦，因為其實佢兩邊所講嘅症狀差唔多，有咳啊、流鼻涕啊、喉嚨痛啊啲咁樣係嘛？其實咧流感係特別一個，其實全部都係叫病毒，譬如傷風又係病毒。咁所以所有嗰啲全部都可以導致好多時候，如果係影響嘅上面嘅呼吸道嗰啲話咧，就會有我哋所謂叫傷風啦，係嘛？唔會話咩特別大致，唔會話致命嘅。但係一到流感的話咧，嗰特別嗰個病毒咧就特別犀利。咁就點咁？頭先你講翻啦，嘅甲型與乙型就係 Influenza A 同埋 Influenza B。佢主要個分別就係 A 甲型咧 A 咧就係佢嗰個病發嘅快好多，同埋猛好多。主要就快同猛，而 Influenza B 咧就緩慢好多。Influenza A 咧甲型咧就突然間會哇！啲人話打個乞嗤就嚟啦。係啦，咁然後就成個身體都覺得酸痛，酸痛之後咳得好犀利，個人馬上攰得好快。喺10至12小時內即刻話唔得，我哋翻屋企啊！嗰個多數咧就係流感，而且係甲型。又或者頭先我打流感針啦，我都知道可能係每一年佢哋會估3隻流感嘅針，估3、4隻冇錯係3個 virus 係咪？3個病毒。3個唔係3個 virus，都係嗰個 virus，但係個變種啊，即係譬如話 A 型與 B 型。譬如話今年應該係2種 A 1種 B， 佢都係估下㗎啦。係因為佢睇住用數據嚟到盡量估話應該係邊隻。應該係邊隻係啦嚇！但係你就算打咗之後，你都要睇下佢現實佢嗰個效力係幾多咁樣啦，係咪？同埋我覺得呢啲好難估得中㗎喎。佢盡量啦，佢盡量用佢個評，即係盡量用數據嘅，唔係話完全冇嘅。因為佢雖然我哋因為佢10月開始啦，但其實佢喺10月之前咧，9月10月之前咧，佢哋已經睇到佢嗰個病毒咧喺佢嚟嗰陣時候，佢數據已經開始睇到㗎啦。其實我想問你白醫生，即係嗱，一陣間我哋就一陣間翻嚟，我哋會講點樣治療啊、預防啦嚇。其實唔好理甲型定乙型啦，總之一有少少唔對路咧，就快啲去睇醫生係咪應該？當然啦，係嘛？即係唔好自己估係傷風又好、流感又好。我覺得即係而家穩陣好多，因為你知道啊，最近有一單新聞啦，即係台灣嗰個明星啦，可以咁講啦，其實都好似話其實係流感之後有併發症啦，係嘛？咁所以其實真係有啲嘢唔好拖啦，尤其是可能你自己本身年齡係過咗某個年齡啊，咁其實或者有長期病患啦，都一定真係快啲去睇醫生好啲係咪？係可以咁講，但係通常如果你初開始嗰陣時候咧，醫生多數都叫你你如果係你打咗疫苗咁，你都翻去休息下，盡量休息。一陣我哋會講啦，休息點啊？嗰個係最緊要，唔好出去，同埋一定要休息。好，呢個時間休息一陣，一陣繼續翻嚟。